各位早晨，咁咧呢套片又係佢話背景音樂，又將個圖片咧下架，我唯有又再 upload 咯。發覺阿萌萌呢隻歌咧，佢又唔會叫我下架喎，所以我又錄用呢首歌嚟做背景音樂。咁啊，講翻琴日打乒乓波羽毛球啦嚇，嗰個叔咧好乞人憎，成日喺度教人打乒乓波，因為我唔使佢教啊嘛。我上一次佢而家咧就成日針對住我噶啦，咁啊攞個羽毛球拍排隊啦，佢又喺度撩交鬧，又話我掂靚女掂到我個羽毛球拍啦咁，佢跟住掉我個羽毛球拍喎，咁我咪跟住佢行咗去第二度打，我咪話咯，我話晨早流流喺度撩交鬧，真係頂佢個肺啊！真係嗰個紅孩兒仲衰，咁啊後邊嗰度，喂大佬，我攞羽毛球，嗰啲羽毛球係公家噶嘛，關你鬼事咩？我攞個羽毛球睇下邊個好啲啊嘛，咁佢又話我攞個羽毛球，咁關你咩事啊？我費事睬佢，勞傷肝。呢咁嘅死人紅孩兒咧，之前咧好耐多，而家講好多年前，頂佢個肺，我啱啱嚟打嘅啫嘛，啱啱夠稱。佢竟然間話我幾十年冇進步，你為咗踩人咁真係乞人憎。呢個紅孩兒我又唔受溝啊嘛，黐孖筋嘅真係佢，一個羽毛球打過去。佢又話叫人哋唔好打過去嗰邊，個羽毛球喐噶嘛，點會控制得到？一陣間又話Helen打到佢喎，我話人哋睇咗你個咁啊，兜頭打落去咩？黐線嘅真係，乞人憎呢啲人，真係咧。之前同佢好聲好氣咧，呢啲人真係，呢啲男人真係衰過女人，更年期，下下都要學，下下都要。自卑變自大咯，成日喺度教人哋，自己都唔曉，係成日喺度教人哋打羽毛球。因為一開頭咧，佢哋要教我咧，我唔叫俾佢教，我使 Q 嚟教，黐線嘅真係。我大把錢啊，我老公話時間係咪先？我要學，我要識得揾師傅學啦，都發實勁，唔使你教。成日喺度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佢嚟煩我真係真係好想打乜叉佢，勞傷肝，平息啲，真係噶喎！打乒乓波又係咁，一個二個，一人九唔搭八唔知。佢哋咧嚟啲長者班咧，其實唔單止男人，女人都係咁衰嘅，扮晒大師姐，佢哋扮晒師傅咁樣，喂大佬，幾時輪到你哋做師傅啊？真係冇啊！嗰啲阿 Sir 佢都係咁窒噶啦。我最唔中意佢哋喺度講嗰啲其他，可能或者因為我係做咗教練咧，我唔中意嗰啲人咧喺背後嗰度講啲教練呢樣嗰樣噶嘛。係啊，好快傳到翻去人哋個耳仔度噶啦。正所謂隔牆有耳，所以我又唔中意喺蔡 Sir 度嘅。佢成日喺度講人哋另外一個阿 Sir， 各人有各人嘅做事嘅方式啊。因為啲人咧為咗奉承佢，我講下再者，我成日喺度講人哋嗰個代堂嗰個阿 Sir， 嗰個代堂阿 Sir 都冇乜嘢，佢只係唔同你哋打啫。咁其實呢個長者同樂日咧，係人哋係唔需要同你打噶嘛，嗰啲教練真係。蔡 Sir 做開咁啊，同你哋即係對策下咁啫嘛，成日話學嘢就講幾萬次啦，俾錢去學啊，大佬。咁啊講開就上個星期五嗰個阿姐喺度打咗好耐噶啦，我嚟嗰時見佢喺度打。咁我去同阿丁生打啊嘛，佢話好勁啊，話丁生話咁樣都接到，我話喂大佬，呢啲係用金錢堆砌出嚟噶嘛，入室大弟子幾耐先得噶，跟咗阿 Sir 死人班，
落咗堂 book 一個鐘，我唔知佢交幾多錢俾阿 Sir 啦。總之就我都成日講啦，和尚擔水食，好似我哋自細練功嘅，點都有翻一兩間太功力嘅，係咪先？唔係你哋自己話自己好打噶嘛？講開好打就係嗰兩公婆，喂有病去睇醫生啦，頂佢成日喺個牆嗰度鬧人，終於鬧到而家冇得嚟咯，羽毛球嘅咯，好搞笑！啲人話去同人哋講喎，去咗李福林打喎，李福林打要俾錢租場噶嘛。喂，我哋有登記名同埋電話噶嘛？你康文署唔會打電話俾佢哋咩？係咪先？你啲人就係咁咯，唔係賴。